其實比特幣咧就唔係一個泡沫，佢咧係突破一個泡沫嗰支針嚟嘅。帳簿咧，呢個帳簿有比較特別嘅地方，就係話呢本帳簿咧，佢係會維持到一個叫做真實性。就係因為我哋而家用緊嗰種金錢係唔好咯，係有好多問題咯。因為本身比特幣咧係可以話係由零開始出嚟嘅。有兩樣嘢會去令到成件事好似泡沫嘅。第一樣嘢就係升得快啦。比喻為嗰個鬱金香泡沫，其實要比較呢兩樣嘢咧，就係好唔 make sense 嘅一件事嚟嘅。法定貨幣個泡沫係嚟自政府有一個無限嘅印鈔權。個識比特幣之前咧，我真係唔知咩係 fiat currency，我冇聽過添啊。咁其實咧，如果你係由一個比較去中心化嘅方式擁有實質、擁有私鑰 public key 去擁有比特幣咧，你係有嗰個自主權，因為你係直接擁有嗰個比特幣。我覺得最大問題係大部分人都係覺得比特幣係投資多過係儲蓄或者係金錢呢樣嘢咯。supposingly 咧個世界咧未必係 inflation 嘅。咩意思？即係話咧，你科技咧應該係令到啲嘢deflation 嘅，越嚟越平嘅。其實都仲有好多人係唔知道呢件事㗎喎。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發現比特幣，我係 Jerry。今日咧係我請咗幾個香港嘅好朋友啦。我哋有阿 Sam 啦，阿 Sam say hi。係，你好啊。誒你好，我哋有比特幣家伙啦。Hello，Hello，好開心第二次再上嚟呢度啊！你好，仲有 Patrick 啦。大家好，我係 Patrick，好高興上到嚟呢個節目啊！係啊，香港 All Stars 啊，我講。OK，我哋 The reason 我哋做呢個系列嘅 Bitcoin 嘅 podcast 咧，主要係俾嗰啲聽廣東話嘅朋友啦，了解重要嘅嘢啦，比如咩係比特幣啊咁樣嘅嘢，點樣賣啊。So 我哋開始啦，未必我哋開始explain 咩係 Bitcoin 先啦。邊個要開始啊？未必 Patrick。好啊。我諗之後對其他人補充啦。咁我諗我先講因為比特幣可以好多個面向嘅。其實因為嗰個知識如果淨係講 What is Bitcoin 咧，都可以係真係一個 white paper 嗰六七版慢慢講出嚟，好多面向。咁我先講我嗰邊嘅面向先。如果我同朋友去解釋，通常我點講咧，我就會係話一個好最 honest、最 transparent 嘅一個ledger， 係一個流水表啦，廣東話叫流水表或者帳簿啦，最 honest。而比特幣係呢個帳簿係全世界一齊去共用嘅，透明嘅。咁大家可以知道咧，個金錢比特幣呢個金錢嘅流向由 A 去到 B，由 B 去到 C。咁呢本帳簿咧，唔會係 keep 喺一個人嗰度嘅，係會將佢咧去中心化派俾唔同嘅電腦去維護住呢本帳簿，令到呢本帳簿嘅 record 係真實嘅。咁呢個通常係我第一下會同啲人去講翻咩做比特幣嗰時嘅嘢嚟嘅。咁我問下啦，如果係呢個帳簿嘅話，做咩呢個帳簿會有 value 咧？The next question 係其他人係咪可以 duplicate 或者係 copy 呢個帳簿咧？帳簿咧，呢個帳簿有比較特別嘅地方，就係話呢本帳簿咧，佢係會維持到一個叫做真實性，同埋咧不可好容易修改啊，即係唔會任何人都可以修改嘅我哋叫 resistant 即係抗通可以保護到呢件事嘅。咁但係點樣會發生咧？就係話咧，如果一本帳簿，呢本帳簿係淨係擺喺一個 server 一個集團去掌握住咧，咁嗰個集團有好多時候會出問題啦，係咪啊？當中會有人嘅元素啦，然之後改掉個帳簿啦。咁但係咧，如果呢本帳簿我哋會派喺全球，可能超過1萬甚至乎幾萬個嘅人，而嗰啲人全部唔認識嘅喎，而佢哋共同咧都係擁有呢本帳簿，每10分鐘會更新一次，OK，而係佢哋自己大家冇溝通之下去更新呢本帳簿，OK。
呢個係第一個原因啦。第二個原因就係話任何人都可以咧攞呢本帳簿去修改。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好多人都會咁諗啦嚇。咁你改咗本帳簿咪得咯？咁但係改咗呢本帳簿有冇人認同咧？認受你改嗰個 record 咧？例如話我本帳簿我改自己擁有1萬粒比特幣咁樣嚇。咁呢樣嘢係可以嘅，你都可以改，我哋任何人都可以改。改完，但係成個世界上比特幣呢個系統有冇人信任或者去核實到你呢個 record 咧？咁呢個咧就有另一個機制放落去，就係點樣去大家攞嗰個叫共識啦。咁呢個共識我諗就另一個 topic 好大啦，就係一個叫 proof of work 嘅過程，要用算力解答一啲數學嘅問題，OK， 或者一啲叫電腦嘅問題啦，都算係。咁而全球嘅人咧，邊個答先咧？OK， 答到呢個答案咧，就有權去寫入新嘅比特幣嘅帳簿歷史呢個權限。咁呢樣嘢咧，係每一個部分，頭先我講咧，本身已經存在咗個價值喺度噶啦。咁呢個層面我係由帳簿個層面咧去講翻比特幣嗰個價值啦，就係一個真真正正 transparent 不能地逆轉，唔係好難去修改嘅一本帳簿。呢個我覺得已經有一個好大現實上面嘅用途咯。咁當然仲有其他面向啦，咁可能就唔同嘅咁鋪街啊或者Sam 啊嗰啲可以再講解多啲啊。好啊，好啊，唔該晒 Patrick。大家伙到你喎。係，我都好認同阿 Patrick 頭先講嗰啲嘢嘅。咁我自己咧有時咧就會同朋友講嗰陣咧，就會再退後多一步咯，即係可能會講下點解我哋要有一個好啲嘅帳簿或者好啲嘅金錢，就係因為我哋而家用緊嗰種金錢係唔好咯，係有好多問題咯。嗯咁呢啲問題咧就包括最主要就係包括嗰個 money supply 會不停咁樣會增加，嗯而呢個增加係唔係 linear 嘅，唔係一個線性嚇。隨住時間越嚟越耐咧，佢係會越嚟越即係 exponential 咁樣增加，咁所以會溝淡咗我哋嗰個購買力。嗯亦都導致好多社會問題會出現，即係我會由而家嗰個問題，而家嗰個社會嗰個金錢有咩問題嗰度開始講起咯。通常好啊，好啊。想請問阿 Sam 咧？ Hello，聽到。係啊係啊，我覺得其實咧，即係其實都係一個好 fundamental，即係好根本個問題就係咩係比特幣咁樣咧。其實咧好多時候咧，大家個印象咧係會覺得比特幣係一個投資啊，或者係升值啊個 tool 咯，但係冇睇過，我未必會諗過究竟佢本質上或者佢實質上係啲乜嘢嘅系統啊，係啲咩嚟咧咁樣。咁頭先大家都講咗好多關於即係嗰個比特幣嘅本身嗰個特性啦。嗱，就係佢係一個分散嘅帳簿啦，跟住之後就有一個共識啦。咁呢啲就好多一般情況上面都可以喺各大網絡上面都有好多提及過啦。因為本身比特幣咧係可以話係由零開始出嚟嘅，因為本身比特幣嗰個構思咧，佢係一個中心化又或者係好複雜、好高科技嘅一個系統嚟嘅。咁咧其實咧好多時候咧，一開始嘅時候咧，比特幣唔係而家咁樣嘅，比特幣係零嘅，一開始係。咁我哋咧成個系統咧嚟講，我哋講嗰個嘅共識咧，一開始咧係幾個人嘅啫。咁係創立呢個比特幣寫呢個 white paper 嘅中本聰啦，即係Satoshi Nakamoto 啦。咁同埋有幾個我見到就係佢哋有啲 forum 啊咁樣啦。咁我就唔係太清楚太早期嗰個情況，但係咧人數係唔多嘅。咁咧一開始嘅時候咧就好似一個實驗咁樣嘅。咁佢哋咧嗰個做法就係咧。有一個叫做 node 嘅嘢啦，就係 Bitcoin 嘅 node 啦。咁呢個 node 咧係負責去 process 咧一啲嘅data。咁嗰啲 data 咧係會 propagate 去唔同嘅 node，而佢哋個 concept 就係咧呢啲 node 咧係由同一個 program，又或者係同一個有共識嘅唔同 version 嘅 Bitcoin 嘅 program 咧去組成嘅。
咁咧一路咁樣發展，一開頭嘅時候咧係得幾個 node，可能係得10個8個，又或者可能得100個，又或者係同一個人開幾個咁樣。咁佢哋咧嗰個我即係 Bitcoin 咧，佢係會 mine 即係掘礦啦。咁就係大概10分鐘就係一個 block 啦，就係好似頭先Patrick 所講啦，就係嗰個個帳簿嗰樣嘢啦。咁由一開始係乜嘢 Bitcoin 係乜都冇係零噶嘛，咁第一個 係啊， Bitcoin 一 mine 咗過嚟咧，就有50個 Bitcoin 咧去獎勵嗰啲 miner，即係嗰個掘礦個人。嗰個掘礦嗰個人咧，就係根據 Bitcoin 嘅 program 啦，去做一啲 cryptography，即係嗰啲嘅加密嘅一個技術咧，去揾一個 block 出嚟嘅。咁透過呢個情況咧，就可以將一啲比特幣嘅交易咧，就可以擺落去呢個叫 block，呢個叫區塊，即係中文叫區塊啦嘅一個咁嘅一嚿嘢嗰度。而咧所有嘅 node 咧，即係個節點啦，就會互相承認呢個區塊嘅。咁一開始係乜都冇噶嘛，咁咧 mine 咗第一個 block 咧，就開始有50個比特幣啦。咁而咧比特幣嘅嗰個嘅邏輯咧，就係咧mine 個 block 咧就會有50個比特幣，直至到咧就係有我哋已經係 mine 咗某一個數目嘅 block，咁咧佢咧就會將呢個嘅 miner， 即係嗰個嘅掘礦者啦，嗰個嘅收益咧就減半嘅。所以其實比特幣咧唔係完全咧係冇新嘅供應，只不過佢供應咧係一路越新嘅供應越嚟越少，佢都係一路去發啲 coin 出嚟。咁所有嘅比特幣咧都係由掘礦嗰度出嚟嘅，所以其實咧大家可能會覺得confuse，都唔知比特幣點樣出到嚟嘅咁樣。其實咧就好簡單，就係由一啲人寫個 program，整個咁嘅分散嘅帳簿出嚟，透過呢個咁嘅掘礦嘅方式，就係掘啲礦出嚟。而掘完礦之後咧，嗰啲比特幣嘅 miner 啦、掘礦者咧，佢就有嗰個收益噶嘛。咁佢可能咧就可以透過呢個嘅比特幣嘅網絡咧，就傳發，可以收，亦都可以發啦。就係比特幣嘅。咁主要就係由發出比特幣嗰個人咧，係經過自己嗰個嘅private key，即係嗰個嘅音約啦，叫做係咁即係嗰個中文嘅術語啦。咁咧就係去認證咗佢係可以簽呢一個嘅交易咁樣。咁咧就一路個起點就由呢度咧一路傳發，就去到一路越嚟越多人參與咧。一路越嚟越多嘅掘礦者啦，一路越嚟越多收比特幣嘅人變成比特幣嘅用家啦，跟住一路咧咁樣發展落去嘅。所以咧其實知道個根係邊度啦，同埋咧點解比特幣值錢就係因為越嚟越多人用先會值錢咯。反而咧你自己個別一個咧係咁囤積啲幣咧，本身唔會令到佢值錢咯。咁我就會咁樣同我啲即係唔識得比特幣嘅人，用一個淺白嘅方式講，究竟佢係點樣嚟咯？好啊，唔該晒。話你講到好深入咗，就係掘礦嗰度。我通常咧會同朋友講，比特幣好似黃金咁樣，因為我哋嘅 friend 通常都知咩係黃金啦，係咪？佢哋都知道黃金有價值啦。佢哋可能唔知黃金係因為稀有先至有價值，佢哋可能認為佢靚啦，可以做首飾，佢覺得有價值。但慢慢佢哋發現到，誒，可能唔係喎，係因為佢稀有，同埋佢都有嗰啲用處，佢有價值。應該開始就同佢哋講係maybe 係 digital gold 數碼黃金。咁佢哋就會問咯，呢個比特幣係好似一個 money game 咁樣，好似泡沫啊或者係 money game 啊，你哋會點樣去回答呢啲嘢咧？做咩比特幣唔係個泡沫咧？maybe start with Patrick。比特幣係唔係泡沫？我覺得首先要同翻大家去傾咯，點解會炒作啊？因為好多人特別香港人啦，可能就比較重要就係炒作啦，即係去留意嗰個觀察點啦嚇。咁呢個人之常情嘅。咁始終成個香港嘅社會啦，我哋香港人咁好多時都係真係好多時除咗賺辛苦錢就係投資等等。咁所以個面向一定係咁，唔會好話好刻意去學習一個技術，甚至乎而家講
let's say 講 AI 係咪？咁 AI 都唔會突然之間去大家去研究嗰個神經網絡位元啊，點樣去學習啊，唔會睇翻以前 Google 以前嘅分水嶺啊嗰啲，唔會研究呢啲嘢，而係反而係AI 股票值唔值錢啦，係咪？AI 嘅用法啊，邊個公司用 AI，所以我投資落去 AI 度。咁所以啲人去到比特幣嗰度咧，好自然就會去諗有兩樣嘢會去令到成件事好似泡沫嘅。第一樣嘢就係升得快啦。即係呢十幾年升得快，咁大家都會突然之間會有一個戒心，呢個明白嘅，呢個第一樣嘢啦，啲嘢升得咁快，咦，堅定流啊咁樣嚇。第二樣嘢就係話，第二樣就係有時我哋學畢加索咁樣講啦，就係話呢個係真正即係 at least 喺我哋呢啲 Bitcoiners 嚟講係一個真係解決到而家現有金錢嘅問題嘅嘢。咁但係呢樣嘢 too good to be true 啊！咁呢個首先泡沫第一個諗法就係呢樣嘢 too good to be true 喎，係咪啊？通常係 sales sell 嗰時吹大咗，係咪啊？我哋講得白啲，吹大咗嘅一個 product 係咪啊？通常就係好正噶嘛，咁但係點知用落去就唔得啦，咁樣炒炒賣賣咁樣，咁所以通常我解釋呢個泡沫或者去面對通常啲人去問，一定係炒作啊嗰啲時咧，我都係覺得喺翻個 fundamental 嗰度去解釋嘅。有冇價值咧？係後期大家越嚟越有價值，係原因因為你覺得你有個實用性啦，佢本身有佢個解決到某個問題。其實只要解決一樣問題咧，嗰樣嘢都已經有價值㗎啦。甚至乎佢唔解決一樣問題，一樣問題都唔解決，佢有欣賞角度，藝術品其實都有價值嘅。所以咧個 point 係咪泡沫有冇價值咧？其實有冇泡沫即係去到係咪 overvalue 啦？係咪有冇價值咧？首先佢有冇解決到一啲問題先咯？咁就會明白呢個係咪泡沫啦。佢係解決咗，因為一個咁忠實嘅流水表帳目簿，一個咁不可逆轉性嘅當你明白咗個機制咧，你係發覺真係一個不可逆轉性嘅。有啲人都會覺得 too good to be true，因為佢冇了解過你講出嚟嘅啫，係咪啊？就算有密碼，我都可以破解啦，係咪啊？但係佢冇理個機制之下咧，就會去唔認識啦。但係當認識咗，你會知道呢樣嘢係好重要，佢解決咗金融上嘅問題啦，人同人之間錢嘅問題啊，錢嘅問題啦，嗯，我要俾錢俾朋友，我哋通常現金嘅話就咁俾錢人，好直接。但係 online 世界，大家會覺得會有好多重嘅 approval，OK？因為 approval 一定要有人 approve 咗，然之後嗰邊又要 approve 咗先接收到嗰筆錢，係咪啊？會當中可以停咗呢個交易，等等等等。但係 online 世界好似我哋現實咁樣，俾一個鈔票俾人直接帶走咗，拎走啦，好快嘅 peer to peer 咧，呢個喺網絡世界咧。除咗比特幣之前係冇發生過，所以比特幣係解決咗呢個問題。咁呢個問題已經其實好值錢，而呢個含金量係好高嘅，因為咧呢個係真真正正喺 online 金融系統能夠創新嘅一樣嘢。咁所以我會去話翻俾人聽，係咪泡沫咧？首先呢個市場係好大嘅，呢個市場大到其實而家比特幣根本2個 trillion 嘅美金市值咧。係有排都未接觸到成個金融系統，所以我首先會咁樣比，其實都好簡單話俾你聽，真正嘅 market size，全世界嘅個經濟力係有幾大，而其實比特幣攞緊好少嘅嘢，咁所以咧，我會話俾佢聽，你而家睇到個 number 咧，唔係泡沫只不過係短時間大家體現到嘅價值去投資升啫，但係呢樣嘢其實遠遠都未到真正嗰個 realize 嗰個 price 嘅，咁呢個就係我同翻啲朋友解釋翻泡沫嗰個問題。好啊。大家伙咧有冇 comment 啊？誒，講到泡沫咧，咁好多人咧都會將佢為比較，即係比喻為嗰個鬱金香泡沫。咁呢係啊，樣嘢咧，其實就我都有條片講呢樣嘢嘅。咁大概咧就係，其實要比較呢兩樣嘢咧，就係好唔 make sense 嘅一件事嚟嘅。因為鬱金香泡沫係講緊一種花啊嘛，同埋嗯，係講緊係幾年貨仔嘅事嚟嘅喎。係啊，咁但係比特幣係一個金錢系統啊嘛，同埋已經係十幾年嚟咁organic咁樣去升升跌跌咁樣，即係佢鬱金香泡沫，如果冇記錯嘅話係冇翻過身噶嘛，即係爆破咗之後。係啊，咁但係比特幣係每次大跌7成8成都會上得翻去噶嘛。係啊，咁呢個係即係其中一個好大嘅分別咯。咁同埋點解啲人會覺得比特幣可能冇價值？佢哋可能係 refer 緊比特幣冇內在價值咯。即係佢哋會嗯，用呢一個 term 嚟去
批評比特幣或者覺得點解佢係泡沫咯。咁但係再呢啲又係一啲另一個要講好耐嘅 topic 咯。但係簡單嚟講就係、呢個世界其實冇嘢係有內在價值咯，可以話所有嘢所有價值都係主觀同埋係有佢嗰個實際解決某一啲問題嘅用途嘅價值咯。即係冇一啲嘢係有內在價值咯，我自己覺得。咁同埋最後想講啦，其實比特幣咧就唔係一個泡沫，佢咧係篤破一個泡沫嗰一支針嚟嘅。嗰個咁、泡沫係咩啊？個泡沫咧就係我哋而家嗰個法定貨幣制度啦，係啦，fiat system，係啊。一直印錢嘅一個世界，好啊，呢個係好喎。阿 Sam 咧，Sam，我覺得咧，其實我身邊嘅人啊，真係冇乜點講話比特幣係泡沫，不過反而係即係學阿而家所講啦，其實咧嗰個泡沫係源自於我哋個法定貨幣啦。咁但個法定貨幣泡沫咧係好難去一般人會感受到，因為咧而家成個經濟大環境個全球化好高度嘅全球化啦，咁所以咧就算個貨幣濫發得好犀利都好啦，咁喺你個生活物價上面咧，你都唔會感受到佢，我講緊係一般先進嘅經濟體系啦，包括埋香港啦，你唔會感覺到佢係特別通脹得好嚴重啊咁樣樣嘅。但係個問題係點解會有比特幣呢一樣嘢咧？其實係因為咧本身金錢嗰個自主性，即係其實嗰個泡沫點解嗰個法定貨幣嘅泡沫係嚟自政府有一個無限嘅印鈔權啊。咁如果印鈔權係唔需要得到市民嘅，又或者叫嗰個國家嘅人嘅認同，佢只需要個政權係有權力，咁佢就可以命令嗰個印鈔機構，就算美國嘅聯儲局佢係聲稱係獨立都好啦，但係佢都係喺美國成個政府體系裏邊嘅代表呢個政府去行使呢個權力㗎嘛。咁呢個權力係唔需要得到好廣泛嘅市民去支持，佢都可以咁樣做。無論你係中國、美國或者任何其他地方國家都係呢樣嘢。咁翻返嚟比特幣就係、我哋呢個所謂一支篤破泡沫嘅針，其實反而可能係因為呢個係一個令到所有人都有自主權嘅一個工具或者一個系統。嗰個自主權就係你可以控制到嗰個貨幣制度，即係講緊比特幣啦，係個供應量係點樣？控制到你可以以自己嘅私鑰，即係嗰個 private key 咧，去控制你所擁有嘅比特幣嘅結餘係幾多啦。咁你譬如有100個比特幣結餘，你可以發送100個或者發送0.001個，係喺你自己嘅完全嘅意志嘅底下可以做嘅。但係咧好多普通市民又或者係普通人喺一般嘅情況之下，喺銀行嗰個體系咧唔會感受到唔自由啊，尤其是香港，因為你本身普通發送1-2萬蚊或者1-2千蚊、100-200蚊，個銀行唔會阻止你嘅。但係其實基本上咧，嗰個唔自由嘅地方，或者叫做係唔民主嘅地方係咧，你所用嘅嗰個嘅法定貨幣咧，你係冇權控制佢個供應量，而嗰個供應量係由一啲好少數嘅監管嘅對具有權力嘅人去定立㗎嘛。咁所以咧，呢個比特幣同個點解會成為一個篤破泡沫嘅針咧？其實係因為本身比特幣嘅令到個用家有個自主權，而反映出而家個問題在於你用嘅法定貨幣你係冇自主權。所以點解講泡沫咧係冇意思？因為而家講嘅泡沫係用法定貨幣去計價㗎嘛。咁如果法定貨幣係一個泡沫，佢任何用法定貨幣計價嘅嘢一定係低估咗㗎啦。咁根本就冇討論價值㗎嘛。咁所以其實你就算我哋講話比特幣去到100萬美金一個，又或者1000萬美金一個，其實嗰個意義不大，佢只會喺短時間裏邊大幅咁飆升咧，就會有一個好個錯覺係一個炒作。但係喺呢個情況之下咧，唔會長久嘅。反而咧，比特幣嗰個價值咧係在於比特幣嘅用家會有幾能夠去令到佢個比特幣可以繼續流傳落去啦，
可以係由大眾去接受啦，可以係由一般無論生活又好，又或者各種嘅好一般嘅情況之下都可以使用，當係貨幣咁使用。即係其實用一個比較商業啲嘅角度嚟睇，就係究竟有幾多商戶係到最尾會接受比特幣咧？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衡量嘅地方，係比特幣有幾多嘅價值。所以由泡沫去到價值呢樣嘢咧複雜，但係我見到嘅係一個兩分法，就係你擁有自主權嘅比特幣，定係一個冇自主權嘅一個法定貨幣嘅個問題。誒，好啊，你哋嘅答案都好好。我想 touch 一下呢個法幣啦，因為我講咗呢個名詞或者係 fiat currency。其實我識比特幣之前咧，我真係唔知咩係 fiat currency，我冇聽過添啊。咩係法定貨幣我都冇聽過。或者我哋需要傾一傾呢個啦。做咩我哋都四個都認為呢個 fiat currency 或者係呢個法幣係一個泡沫啦，係咪？通常咧，我會同佢哋講，其實我哋嘅錢係點樣嚟嘅？係即係等你就會必須去睇嗰個 history of money。以前我都唔知噶，我係睇咗嗰個 The Bitcoin Standard，我先至知道呢個 history of money 係點樣嚟嘅，係咪？點做咩？我哋有以前嘅錢係點樣嘅錢，到依家黃金或者係到而家嘅 fiat currency 佢嘅一個過程咁樣。所以我哋可以向呢個 topic 上面做一個討論，好冇？咁咧，其實咧，黃金真係唔係真係黃金，因為而家所謂嘅黃金係 paper gold 咯，佢係一個金融系統嘅資產。點解咁講咧？因為你喺任何金融帳戶啦、金融系統買翻嚟嗰啲咧，都係一個憑證嚟嘅啫嘛，你唔係真係擁有嗰嚿金噶嘛。但係比特幣咧，就如果你唔係經過金融系統去買 ETF 啊，又或者其他追蹤比特幣價值嘅一啲股票咧，如果你係真係實質係擁有一個 hardware wallet 啦，即係硬體錢包啦，又或者可能係一個軟體錢包或者叫paper wallet 紙錢包啦。咁其實我哋有好多嘅資料可以俾大家去參考嘅。不過咧，而家口講咧就比較冇咁方便。咁可能你哋容後再分享多啲資料俾大家啦。咁其實咧，如果你係由一個比較去中心化嘅方式實質擁有私鑰 public key 去擁有比特幣咧，你係有嗰個自主權，因為你係直接擁有嗰個比特幣。但係如果你任何金融系統咧，既然唔係真係擁有嗰個嘅資產，即係例如係黃金嘅，你係有個憑證嘅。咁所以翻嚟點解比特幣即係嗰個點解係會叫值錢，又或者有嗰個變成有自主權呢樣嘢咧？係因為你可以控制到你嗰個比特幣嗰個流向，而你真係擁有呢樣嘢。而我哋而家見到金融市場個發展就開始越嚟越多啲 ETF 啦，即係交易所嘅交換嘅基金啦。咁咧佢係追蹤比特幣嗰個價值啦。咁其實呢個都唔係一個直接擁有比特幣，但係咧佢個間接咧比起紙黃金會更加好咯。因為其實個紙 paper gold 咧，你係真係未必係可以 redeem 到 gold 㗎嘛。但係咧呢啲 ETF 咧，佢係可以 redeem 到，即係可以贖到啲比特幣翻嚟㗎嘛。即係你可以買唔知幾多個 ETF 嘅 unit，即係一個單位，跟住你就可以兌翻咁多個比特幣。而比特幣係冇得呃，因為你一定係要 provide 提供一個地址去收翻你嗰個比特幣作為一個提幣，即係將嗰個幣相關嘅幣嘅數目放翻落去，存入翻你指定嘅地址上面。咁呢個就係比特幣最值錢或者叫做最有價值嘅地方，就係嗰種去中心化、安全同埋你個自主權呢三樣嘢咯。咁如果你比較黃金嘅話，其實黃金係唔方便同埋唔係直接咯，個金融市場個。嗯，好啊，唔該晒 Sam。Patrick，可唔可以講下呢個 fiat currency 或者係呢個法幣做咩係一個泡沫啊？誒，我覺得法幣泡唔泡沫咧，就亦都係好多人會去 argue 嘅。咁即係因為你好難去體會一個完全泡沫，你又要 depends on region 啊等等啦。咁反而重要就係法幣啦，佢對我哋日常生活除咗好處，佢有好處嘅，亦都有唔好處啦。當然好處就大家麻煩睇一睇嗰本書叫 Fiat Standard 啦，即係除咗 Bitcoin Standard、Fiat Standard 都好好嘅，即係佢都會講翻 Fiat 嘅好處同唔好處。嗯
喺翻我哋Bitcoiner 去擁有 Bitcoin，中意 Bitcoin，去解決咗頭先講一啲好根本性嘅問題啦。咩做金錢啦，咩做 sound money 啦，去翻一個最 fundamental 嘅位，我哋去擁有金錢。Bitcoin 係俾到個最好，暫時嚟講啦，as of 而家2025年咧，佢係最接近到完美好 good money 嘅一個特質。咁我哋就覺得係 Bitcoin 就好啦。咁但係同一時間咧，法幣咧，佢會令到有啲人會有一啲叫假嘅夢幻啊，就係乜嘢咧？如果你一直用法幣去買一啲資產，或者喺呢個法幣現有成個法幣嘅世界咧，呢個 ecosystem 咧，你擁有嘅嘢咧，除咗擺喺銀行之後咧，你真係買股票啊，房地產等等咧，嗰啲會個 value 咧個面數係會升值嘅。咁所以喺我哋上一嗯，代嘅人嚟講，會覺得啊，我哋依個1979年特別脱離咗金本位之後咧，其實全球都好似一齊揾大茶飯咁樣嘅，即係成個經濟啊，所有嘢好似一路向好，真係㗎。咁老一輩特別買樓係咪？我哋亞洲人啦，係華人啦，最中意就係房地產係咪？好多人係啊，投資啊。咁房地產買完之後，哇一路爆升啊，好開心啊！佢會嗯覺得呢個金融系統或者個 fiat 嘅一個 system 唔會有問題。當然而家開嗯始 feel 到一啲嘢，但係點解會唔會有問題？因為佢 hold 住嘅嘢升值啊嘛。OK，雖然佢出，asset 邊買嘢係咪？係啦係啦，係啊，出邊我買以前我老豆個年代係咪就會話阿豆領就唔知買到碗雲吞麵啊，即係嗰啲咧。咁而家當然就唔止啦，喺港幣嚟講可嗯能都要80蚊啊，美金嚟講十嗯蚊啊左右啦嚇。咁嗯但係呢樣嘢通脹同埋你嘅資產升值，全部其實因為 fear 呢個特性。你買係咗層樓，可能當年講緊50,000蚊港紙，OK，港幣50,000蚊買咗個單位，而家500萬咁樣，呢種叫升值。好多上一輩就會好開心啦嚇。但係其實呢個升值係代表啲咩咧？係咪啊？代表其實係有兩樣嘢嘅。第一，供應俾到個價值你，的而且確啲人要住係咪會買樓？供應提高咗個價錢，但係同一時間亦都係你 fear 貶值啦，通嗯脹啦，貶值啦，嗯啊變咗再極端啲，津巴布韋、阿根廷等等嗰啲，你嗰個資產一定會去到一個好誇張嘅水平添。再癲啲嘅話，直情我哋講緊會唔會我哋華人最中意嘅即係華人啊有時啲祖先走咗啦，啲屋企人走咗，嗰啲冥通銀行咧，咁嗰啲咁每一張單位咧億幾啊，真係通晒帳咁樣嘅。咁個意思即係話咧我想講法幣會令到有好處唔好處，但係法幣最大嘅問題就係咧，佢 base on 而家冇實際嘅資產 back up 咧，就係用債務，係咪用 debt，用各樣嘢去印 so called 叫印銀紙發出嚟啦。咁但係呢個問題咧，好處邊啲人會帶俾佢哋好處咧？就係越近呢個印銀紙個 source 嗰邊嗰一層次嘅人會首先得着先嘅。咁一係路咧推廣出去啦，一路移出去咧，反而係例如基層啦嗰啲咧，佢哋得益就最少最 suffer 啦。最接近來源印呢個 嗯 fiat 嗰個來源嘅人咧，係越大得着嘅。咁呢個就係 fiat 存在緊嗰個問題咯。咁所以比特幣佢係一個完全 out of fiat 而家成個世界呢個系統嘅一個系統係完全 out of 呢個系統就係比特幣啦。佢係獨立於成個世界現有金融體系嘅一個金融體系。咁所以咧，有啲人點解啲價錢亦都會去買咗去 Bitcoin 咧，或者去投資個 Bitcoin 呢個生態圈度咧，係都係一個俾自己一個 exit 啊，一個逃生門，嗯或者叫俾一個機會俾自己咧，將你嘅金錢咧，它係一個完全唔 belong to fiat 世界嘅一個系統。佢同現實可以掛鈎嘅，Bitcoin 可以同現實掛鈎，咩意思？Bitcoin 有現實嘅 value 啦，你會用美金去結算啦，去計佢個 so called 面數啦，你亦會用 Bitcoin 去買嘢啦，咁同現實係掛鈎。但係 Bitcoin 本身嗰個金融性質咧，佢係脫離咗成個 fiat 嘅一個design 嘅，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好大嘅特性嚟咯。好啊，Patrick 唔該晒。大家伙咧，你可以講下 fiat currency 喎，fiat 我 system。我諗如果有機會可以揾一集係專係講 What is money 咁都會幾好嘅。好啊好啊，係啊都係啊。係啊，咁法定貨幣嗰度，我覺得最大問題係大部分人都係覺得比特幣係投資多過嗯係儲蓄或者係金錢呢樣嘢咯。
因為尤其是香港，即係炒樓、炒股票啊，呢啲入晒血㗎啦嘛，即係我哋上一代或者再上一兩代嚟講，同埋大部分人都係絕大部分佢人生嘅時間都係喺 fear 嘅世界度生活㗎嘛，所以好難會令到佢哋有一個180度嘅世界觀嘅改變咯，係好難做到呢件事咯。嗯嗯，其實 before 我學 Bitcoin 咧，了解 Bitcoin 咧，我真係唔知呢個我哋嘅錢後邊係咪係已經係冇嗰個黃金 back 住咗㗎？係呢個係1971年嗱，如果你有讀 Bitcoin Standard 或者係你去讀關於啲金融嘅嘢咧，你就知道佢嘅效果咧，個 impact 係好大㗎。因為如果當你冇嗰個黃金喺下邊嘅時候咧，佢可以亂咁印呢個銀紙嘛。好似一句嘢叫做 fractional reserve banking，係咪啊？部分儲備金啊，係咪啊？就係如果你銀行你買一間屋係企500萬，你去借錢，多數嘅人咧都係以為我呢500萬咧可能係 Patrick 嘅錢，或者係買家伙嘅錢，或者係阿 Sam 嘅錢，其實唔係噶，係係嗰個銀行係咪？佢你要錢我就俾你，係佢係嗰錢係佢冇嘅。咁最緊要嘅就係佢俾咗呢個錢係咪？佢同你收啲利息。What is going on？係咪？好似而家我要冇錯。借錢俾你 Patrick，我借你1萬，我係咪要嗰個1萬我先可以借俾你嘛？但係銀行唔嗯，係咁樣個，佢係直頭借俾你就得咗。我覺你可以得呢個真係，試借啊，Jerry，你可以試借俾我啊，睇下。我真係呢個我哋嘅嗰個 banking system，我係，真係接受唔到，真係。你係咪？我一聽到呢個我就覺得 something is very wrong with the system。呢個係一個欺騙嚟，其實對大多數嘅人嚟講，真係其實都仲有好多人係唔知道呢件事噶喎，我真發覺係好多，真係好係啊，多嘅。真係噶。我有時以前同啲同事傾偈嘅時候，真係有啲會吓脫離咗金本位咩咩嚟噶咁樣，或者係大部分人都唔會明，可能即係頭先 Patrick 一個 point 好好就係，其實好多人都唔會去諗即係 real value 同埋 nominal value 嘅分別。嗯，係咯，係嘅，譬如有一次同一個朋友傾開偈，咁即係講到貧富懸殊呢個問題，咁嗯咁我話呢而家呢個 system 會令到貧富懸殊越嚟越增加啦，咁樣即係譬如有錢人會越嚟越有錢咁樣，跟住佢嘅回應咧就會係人哋有錢關我咩事啊？我揸住100蚊就100蚊噶咯喎，咁即係佢係嗯啦，但係即係佢哋唔會明點解。我揸住100蚊，但係人哋多咗錢，我係會窮咗咯。佢唔明咯。係，因為嗰個好似即係話 Patrick 都講到嘅，呢個係一個 illusion。呢個 fiat currency 佢係有一個 face value 啊，佢寫100扣，你睇到你銀行入邊100扣，你一張紙100扣，你覺得佢係一直100扣嘛？但其實咧，佢真正嘅 value 啊，係喺度縮水緊嘅，你買嘅嘢越嚟越少啊。但係如果係黃金就唔同啦，咁你幾個 ounce 或者幾個 gram，你可以買幾多嘢，佢係冇嗰個 face value，所以我覺得 fiat currency 呢個港幣都好，馬幣啊或者係美金都好，佢有呢個號碼咧，真係一個 illusion。嗯。我會推薦網友咧，第三本可以睇咧，就係 Jeff Booth 啦，嗰本《The Price of Tomorrow》啦，呢本係啊，書啦，係一個好推薦嘅一本書嚟啦。咁啊，佢係講咗一個佢講咗一個 concept 都幾好，就係話因為supposingly 咧個世界咧未必係 inflation 嘅。咩意思？嗯即係話咧，你科技咧應該係令到啲嘢deflation 嘅，越嚟越平嘅。咁佢用到個例子係直接係 Jeff Boo 嘅例子，唔係我嘅例子啦。咁佢嘅例子就係話，我哋嗰個手機上面嘅計算機程式啦，calculator 嘅程式咧，最初可能要50蚊買嘅，可能 let's say 蘋嗯果iPhone 第二代嗰時，你需要買呢個 app 咧，你要50蚊咁樣。咁但係當你個 technology 越嚟越豐富啦，越嚟越多人寫呢個 apps 咧，其實咧呢個 apps 就會趨向免費嘅。即係你個最後尾，而家你個 calculator apps 咧，你如果收錢都冇人去用噶啦，你要免費推出嚟。咁即係話其實科技應該令到個世界咧可以咧越嚟越平一啲嘢，唔應該越嚟越貴嘅。咁而家就係因為 fiat 呢個 system 導致到所有嘢都會係 inflate 啦，inflate 就令到你個 purchasing power 嗰個下降啦。咁而 Bitcoin 咧
佢俾咗個 solution 嘅。呢本書其中一個精華咧就係話咧咩意思咧？就係話佢俾咗個 solution 就係話，大家不妨個眼光試下用翻 Bitcoin 去稱啦。咁所以大家如果見到係 X 啊一啲 social media platform 會而家開始咧用Bitcoin 咧用幾多粒 Bitcoin 或者個 Bitcoin 嘅份量去買而家例如 iPhone 買樓，佢用翻 Bitcoin 呢個 unit 去稱咧，咁其實你會發覺所有嘢係平咗嘅。如果用 Bitcoin 呢個 unit 嚟稱，咁呢個都係 Jeff Booth The Price of Tomorrow 去啟發咗好多人去諗嘅嘢。For example 咧，有人出咗個 meme 啦，又或者叫 Twitter 嘅一啲圖啦，就係話 iPhone 第一二代啊，定第四代咧，就唔知嗯1000，我亂噏啊，一萬個 Bitcoin 去買。咁而家嗯最新咧就係唔知0.0幾粒 Bitcoin，其實正正就係你用翻 Bitcoin 呢一個 good asset 去度咧，個世界其實平咗。咁所以嗯究竟我哋 towards 邊個世界咧？咁呢個係好有趣嘅實驗啊！我哋其實而家啲嘢越嚟越貴喎，用翻 fiat，但係同一時間你用 Bitcoin 咧越嚟越平嘅喎。咁呢個咁嘅理論同埋呢個咁嘅眼光咧，大家用邊副眼鏡去睇咧？我覺得我而家開始都 twist 緊我個 mind，我而家開始都用緊呢個套路去望個世界啦。係啊，好啊，我都補充下啦。好似我哋正話講到呢個1971年啦，嗰、個黃金嗰個時，我睇過一啲數據咧，誒、美國嗰個樓價以前係差唔多7000幾啦，1971年嘅時候係差唔多200個歐士嘅黃金，但係而家咧佢哋差唔多就係500千到600千咁啦，50到60萬啦。差唔多都係200個 ounce 嘅黃金咁樣，所以嗰個同樣嘅呢個樓咧，in 呢個黃金嘅 terms 咧係 stay about the same，差唔多要，but in fiat 嘅 term 佢已經係40倍啦，所以真係好，佢呢個係一個好大嘅一個 illusion。我哋認為我哋賺嘅錢越嚟越多啦，但其實咧我哋賣嘅嘢係越嚟越少嘅。Sam，你有冇喺嗰度啊？Sam，係啊，我喺度啊，聽緊啦，有冇嘢係好精彩補充啊？你？啊！係啊，咁我臨走之前啦，咁我覺得都即係點講好咧？通脹同埋通縮又或者乜嗰啲啦，全部都係經濟現象啦。咁咧嗰嗯個法幣嗰個經濟咧，就一定係有佢哋認為嘅溫和或者合適嘅通脹，個經濟先會係正常嘅。咁而咧，你見到嗰個即係法幣嘅呢個咁嘅系統咧。佢係需要有 credit，即係一個信貸嘅 base 啦，咁係會倍大咗嗰個金錢嘅使用咧，令到個經濟係會蓬勃啲嘅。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法定貨幣嘅好處嚟嘅。但係咧就係個副作用就係頭先所講，大家都講咗好多例子啦，就係啲嘢越嚟越貴咧，就係因為咧嗰個法定貨幣咧嗰個發行啊嗰啲嘢咧，大家係冇得話事噶嘛，唔好似 Bitcoin 有一個共識喺度噶嘛。咁所以咧，會催生咗個情況就係一個濫發嘅貨幣咧，就算本身嗰個傾向或者本身個用意係一個以一個經濟作為一個考慮嘅一個法幣嘅系統咧，到最尾就會衍生到而家呢一種叫做購買力下降啦。就算係高科技嗰個自然嘅貶值都體現唔到，即係好似用法定貨幣去睇買 嗯 iPhone 咁嗯樣啦，係嗯，越嚟越貴㗎，其實係。雖然佢係 upgrade 咗，其實係好係啊。似一個假象，就係話好似增值咗啦啲 hardware 嗰啲嘢啦。但係咧，如果你用 in terms of Bitcoin 或者 in terms of technology 嘅角度嚟睇咧，technology 應該係大約每年貶值，同一個 technology 應該大約每年貶值30%㗎嘛，唔應該賣咁貴喎。如果以 Apple 呢個即係呢個咁嘅水平啦，咁啊推出一啲所謂增值咗嘅 model 嘅水平，係唔應該維持翻同一個價格，又或者唔應該加價。但係咧好多時候就係個現象就係本身 fiat currency 所謂嘅泡沫又或者個濫發嘅問題咧，喺一般嘅 consumer price 即係嗰個消費價格度咧睇唔到嘅，大家可能淨係覺得貴咗少少咯。咁但係一路累積落嚟咧，就見到其實本身連你做 manufacturer 原材料或者等等嘅成本都係喺法定貨幣呢個咁嘅經濟嗰度咧，就越嚟越貴啦。佢賣俾你嘅嘢都唔可能平㗎喎。
計埋佢個有一個合理嘅利潤比率之後，咁就所以翻嚟點解即係比特幣同而家一般法定貨幣點解變咗比特幣好似一個 solution 啊，一個可以脫離呢個法幣問題嗰個一個系統咧，而又俾而家傳統嘅金融系統所採納咧，就係因為大家都睇到比特幣可以解決咗你剩餘嘅財產啦、流動嘅財產啦嘅貶值問題咯。所以你一般消費或者一般生活，你都係需要使用法定貨幣，因為佢本身喺大家個採納比較高，所以個價格相對穩定。但係長遠嚟講咧，佢會繼續咁樣貶值。所以如果你有多餘嘅，即係我都會咁樣同我身邊嘅人講，你多餘嘅或者唔用嘅錢，咁你係可以將佢變成比特幣去儲存嘅。咁呢個係一個比特幣嘅 store value，即係嗰個儲值嗰個嘅功能咯。所以我個立場覺得我唔係要，即係我認為啦，比特幣同埋而家嘅 fiat money system 其實唔係比特幣要取代個 fiat money system，而係個 fiat money system 係要即係即係要做啲更正啦。咁我唔知道佢哋會唔會更正，我覺得都唔會㗎啦。但係比特幣就提供咗一個途徑同埋一個工具啦，就係俾一啲人係冇其他方法去儲存佢自己嗰個價值嘅人，可以一個最簡單嘅方法將佢變成比特幣，跟住就儲存佢10年8年咁樣，咁佢就會反映翻你當初儲存嘅價值係幾多啦。咁所以你會見到好似頭先阿 Patrick 所講，或者大家課佢哋所講啦，就係如果你用比特幣去計嘅話，你會永遠覺得啲嘢會越嚟越平。其實係因為科技會令到啲嘢越嚟越平咯，同埋比特幣本身係因為低估咗，或者唔好叫低估，即係其實係本身佢個價值係唔止咁少嘅，而佢本身個價值就回應翻個泡沫嘅問題啦，就係根本佢唔係因為一次半次嘅炒賣，而係佢經歷咗好多個週期，高高低低嘅週期之後，而形成咗而家嗰個價格嘅水平。咁而家個價格水平係有人接受到係呢個水平去做買賣。咁你一買平衡咗嘅時候，咁咪值呢個價錢咯。其實好簡單嘅一個道理，係唔會出現嗰個所謂嘅泡沫嘅，即係嗰個泡沫係喺呢一個咁流通嘅情況咧，你所謂稍為偏高啲，啲人就會買啦。而且嗰個即係嗰個交易所嗰個exchange traded fund 啦、ETF 咧咁活躍咧，所有嘢都好透明，你好難去變做一個泡沫。反而我哋會見到就係一啲原本預期比特幣係會升好多百倍嗰啲人，會覺得擔憂比特幣會升得好慢。即係呢個就係反而倒翻轉咯。即係我見到嘅嘢。如果呢個世界係 deflationary，就係啲嘢越嚟平啊，咁做咩我仲要使錢去買嘢咧？係啊，你會點樣去回答呢啲問題？係啊，咁喺我走之前就同大家分享下啦。咁如果係咧，成日即係攞當某段時間香港都試過有通縮嘅情況啦。咁除咗經濟差之外，亦都可能有其他因素啦。咁因為貨幣我哋係同美元掛鈎，如果美元嗰邊較為高啲嘅，咁我哋有可能會因為好多原因令到佢可能個物價唔會咁升啦，或者可能跌啦。咁啲人嗰個預期個物價會跌咧，係會減慢呢個消費咯。咁其實你嗰個通脹本身可以睇翻比特幣都唔係零通脹㗎，比特幣都係有好低嘅通脹㗎嘛。咁其實係要睇翻個合理同埋有一個即係可信性喺度咯。即係如果你而家話我而家香港個通脹係1點幾個 percent 咁樣，我話俾身邊啲人聽，啲人都唔會信啦。你明唔明講咩？所以其實反而根本唔係講通脹通縮問題，而係你嗰個濫發個問題，令到嗰個購買力下降咯。而嗰種購買力下降，不能再用科技嘅提升，令到物價即係提升咗個效率，而去掩蓋嘅地步咯。而家係大家伙咧，你會點樣講咧？如果全部人都唔使錢嘅話，呢個世界咪死咯？如果全部人都唔使錢嘅話，因為人一定會有需要噶嘛，一定會要食飯，要住屋，
要做佢想做嘅嘢噶嘛，咁一定會有價值嘅交換噶，所以係啊，反而咁樣嘅世界，大家只會更加謹慎咁樣去理財，咁樣去消費咯，唔會咁多所謂而家嗰個消費主義啊，或者係因為而家啲錢人個個都知道會貶值啊嘛，貶值得好快，所以咪越快使咗佢越好咯，所以咪造成好多而家呢一啲咁樣嘅風氣出嚟咯，所以我覺得冇問嗯，題啊。係啊，Patrick 咧，我我自己睇法就係咧，飛一個系統啦，咁當然佢有弊病。我自己會睇法就係用 Bitcoin 嘅系統去慢慢去個世界會變咗嗰個系統，因為一路會越嚟越用一個好 money 去大家會用嘅，即係慢慢咧會去 adopt 一個更加好嘅金錢。咁呢個金錢喺我嘅 belief 當然係 Bitcoin 啦。咁即係話我哋呢一代人可能都係有我哋屬於少數，咁但係下一代咧。下一代佢哋嘅大個嗰時咧，可能其實 Bitcoin 已經係個主流，係保值啦，甚至乎一個好啲嘅 money 去用嘅。咁所以我會對呢樣嘢係好 positive。咁去翻就係好多人都會話啊 Bitcoin 我長 hold 唔賣 never sell Bitcoin，right？咁呢個我覺得係因為我呢個係放諸而家呢個時代我哋要講嘅嘢，因為將 Bitcoin 賣做 fiat 係冇原因嚇，唔應該賣去一個更加差嘅一個money 度。咁但係依句嘢將會咧，我覺得係會失效嘅。原因唔係因為我唔 believe，原因係因為去到未來咧，Bitcoin 真係主流嗰時咧，你係會用 Bitcoin 嘅，所以你唔係 sell Bitcoin for fiat，而係你會嗯用 Bitcoin。我哋收錢可以要求收人工用 Bitcoin 啦。另嗯外就係平時買嘢係用 Bitcoin，係一個好尋常嘅單位。而嗯我自己會 believe 喺呢個世界啦，即係特別今日第一集咧，我覺得係可以講下呢啲世界觀，就係未來嘅世界，Bitcoin 唔係一個新奇嘢咯，反而係越嚟越應該少我哋呢啲 channel 啦，少我哋呢啲 influencer 啦，嗯甚至乎唔需要刻意去講 Bitcoin 有咩 嗯 features。未來嘅世界只不過 Bitcoin 係一個金錢，OK，嗯我哋嘅生活，我哋一個越嚟越low time preference 嘅生活，然之後有用 Bitcoin 嚟做嗰個 transaction 就係咁啦。再過多下一代咧，咁直情已經係令到個世界更加好，而大家對 Bitcoin 只不過係黃金咯、首飾啦，即係好似一個好普通尋常事嚟嘅。咁呢個就會一個係一個好美好嘅一個社會咯，係啊。嗯，好啊，我補充下啦，嗰個即係話 Patrick 講到呢個 price of tomorrow，佢入邊有講到咧，就係雖然我哋知道未來咧呢個手機啊或者係咩嗰啲 gadget 咧會越嚟越平啦，但係我哋都會去買啊嘛，係咪？如果你睇翻下過去10年最 perform 最好嘅呢個 industry 咧，就係呢個 electronics 或者係嗰個 IT gadgets 嘅 industry。So 我哋諗到，哇！如果呢個世界係越嚟貶值，啲嘢越嚟平嘅話，我哋係唔會去 spend 嘅，我唔會去使錢嘅，係其實係嗯，一個 fallacy 嚟嘅，可能係我哋咁樣諗啫，其實佢真正唔係咁樣發生噶。OK，我哋差唔多啦，一粒鐘，大家伙都需要好豐走咗，富啊！有冇咩可以補充啊？before 我哋 end 呢個一個 first episode。冇啊，下次再傾啦。好啊，Patrick。誒、我嘅願望就係有第二集咯。哦，肯定有嘅，會嘅。第二集我哋教人哋點樣去啊，賣比特幣，邊度去賣，係 hard core 啊嚇，教人哋喎梗係啦。嘅。OK，好，so 我哋 OK，end for this episode 啦，拜好，拜拜，thank you，多謝 拜 Jerry，拜，拜拜。拜拜。